魚魚紅獎，佢細佬過過嚟啊嘛。魚魚紅獎去攞紅花，好多人嘅。嗰啲氣氛啊唔係，同埋你哋真係好夠鐘，搞到咧嗌埋下邊啲人上嚟啊！啲人聽到歌就自然上啊。 83蚊個人有啊，好掂啊！真係天光大道，包餐2種，係啊88蚊，我同有。因為佢遊客嘅唔係啊，遊客嘅心態唔同。佢因為只不過路過穿過呢個位咁樣啫。同埋呢個位基本上都係唔係太多人做嘅，就係呢個會多啲啦。跟住咧，嗰度近碼頭啊，好少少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去尖沙咀咯。好啊好啊。有冇人下個禮拜想去尖沙咀啊？好啊。我再你都好啊。嗱，你覺得尖沙咀氣氛好啲啊？尖沙你唔覺尖沙咀氣氛好啲咩？直情係唔同吸粉啊嗰度。吸粉嗰度。今日都吸到好多粉喎，我見到。我啲路過，係路過粉。好佢去做外國人嚟㗎，全部都。估唔到佢識講中文喎。其實唔識聽中文嘅，我都係聽咩路係啦係啦，我都覺得。我都話我同你拉住啦。識得話咁樣，你幫我拉。